我哋到 Madrid。好啦，而家我哋咧就啱啱攞咗我哋嘅車，開始咗我哋嘅西班牙自駕之旅。其實每一擺咧自駕遊咧，最多人咧最中意問我哋一個問題，就係其實我哋從馬來西亞出發係反方向啊嘛，揸車，你會唔會覺得好難習慣呢？呢樣嘢我哋問下我哋嘅師傅。可能係啱啱攞車係會啦，咁我你揸下就慣，其實唔使半日就已經係慣咗㗎啦。如果你有平時有揸車嘅就冇問題啦。咁有幾個 tips 啦，第一樣嘢就係喺嗰條交通圈就最好，就係唔好做衝鋒隊，唔好做衝鋒隊，你排第二、第三趟車就最好啊。同埋咧，坐喺隔離嘅人咧，當然都唔可以咩都唔做啦，要做少少嘢嘅。譬如話咧，我會一時提醒呢個曾先生咧，揸車嘅時候要靠右邊啦，冇成日衝咁快啦，幫佢睇下啲speed limit 啦，等佢唔需要中3蚊啦咁樣咯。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唔會太艱難去習慣，但係可能需要少少嘅時間啦。可能半個鐘、1個鐘咁樣，咁就唔會冇揸太快啦。咁過後呢，就一切都會變得非常之好。所以而家我哋呢，其實係揸緊去我哋嘅 hotel 嘅，大概呢就要成17分鐘咁樣啦。我做 room tour 但係鎖咗門你自己，冇變啦入到嚟。今日咧我哋就粗地住一晚先，係喺 Madrid 啦，喺個 Ibis Budget Hotel。就入到嚟咧，嗱呢個房啊，我哋仔啊應該瞓呢度啦，唔使講啦，呢度沖涼咧呢度，洗手盆，仲有其實呢間咧就係廁所，但係咧我在入邊做緊大生意，我就出嚟出去睇下先。窗口咧就開唔晒啦，就可以咁樣嚟裝下啦，睇下啲咩啦。好，跳上床，躝下啦呢個床，好唔好瞓先？係啊，哇！坐咗14個鐘頭飛機，床幾爽啊！呢度184個 euro， 仲有我哋嘅租北京116個 euro。係100 euro， 所以咧係好貴，100個 euro 就得。Okay, wait. Look for this kind of machine. They can change the language. Purchase transport card. They choose 10 journey for better value. Yes. Then The type of 10 journey ticket. yeah, there will be another combined whole metro network, but the price is pricier. Okay. Wider coverage. Yeah, and also this TFM. This I think to the airport, I think. Okay, we are not sure about We're not it. sure about it. We are looking for the metro bus one. Metro bus 10 journey. Okay, accept 6 euro. Yes, And because then- the card itself is €2.50. Yes. Okay, tap yes. And then you just pay for it. Okay. 搭車搭咗幾個站，咁樣嚟到呢度呢個 Mercado de San Miguel 啊，喺呢度入去睇下啲咩食先。就呢個 pulled pork 嘅麵包俾我個仔食啊。就我哋會揀，可能會揀呢個啊，
呢個啦，呢個係 confirm 啦，呢個我嗌㗎啦。佢睇下第啲仲有啲咩？佢哋呢度咧就係有唔同嘅搭巴啦，所以咧係有埋溝碗或者係兩溝嘅 euro 兩個 euro。OK， 呢個真係唔知咩，試埋啦。啊，你講。 OK。呢個係白撈哦 ，honey mustard， 哦 ，honey and mustard coffee。OK， 可以試埋。咁擺就買咗幾樣嘢嚟試下啦。今日睇下先咩先。呢個係一隻沙甸嚟嘅。呢個北咖撈啊 ，honey mustard 北咖撈。呢個係唔知咩，呢個唔知食咗先仲俾你哋知道。呢個有辣椒味嘅，好香。呢個係一個熱咗嘅沙甸嚟嘅。這個就真的不知道是什麼來的。呢個係咩嚟嘅？Tastes like our spicy tuna。Yeah。好啦，喺Mercado San Miguel食飽咗，就行過嚟呢度 Plaza Mea啦。咁下兩嘢就到咗噶啦，幾步路到咗噶啦。啊，仲話真係太多人啦！嗰個Mercado 嗰個 market 嗰度，真係根本係食嘢比較艱難啲啦。係冇台俾你坐㗎，係全部企字㗎，同埋係又帶細路仔嘅咁就愛睇字啦。仲有嗰度就比較多遊客啦，冇咩本地人啊睇到。食嘅嘢就 OK 啦，我哋有試過4個搭巴士啦，嚟緊又嗌一個bun 咁樣啊，俾我就係 pulled pork 嘅 Iberico pulled pork bun 啊，因為揾唔到第啲嘢俾佢食喎。咁樣就食到 OK 啊，pulled pork 就係唔錯下就嗰個搭巴士嘅我哋食咗4種啦，就嗰個最後嗰個sardine個 pickle sardine 嗰個就比較酸啲，但係好食唔錯。可以試。仲有一個，我覺得最好食嘅咧就係嗰個 honey mustard 北咖撈個 cod fish 嚟嘅。大家有去到一定去試下。行緊去 Madrid 嘅 Palace， 跟住遇到一個 playground。到咗呢度啦，呢個Royal Palace of Madrid 你睇下呢度係咁樣啦。我哋就冇買票啦，因為做咩咧？因為睇下嗰個 queue， 除咗買票之外，你仲係排隊入去啊。OK， 收工。咁到呢度啦，嘅 Cathedral de Santa Maria， 呢個係啱開始起嘅咧，就係1879年啊，到咧1993先至起完啊。可以睇下。就喺出邊睇完呢個 Royal Palace of Madrid， 就行前啲啦，呢度就可以睇到差唔多成個 Madrid 啦。今日天氣又開始落緊雨尾仔啊，滴水啊。看到有。佢哋嗰度好特別啊！佢哋呢度，佢哋嘅特別咧就係咧，佢哋嘅街全部好靚啊！睇佢街名全部整到咁靚。而家係 on the way 去緊Grand Via， 就睇到呢度好多嗰啲咁樣嘅 statue 啊，係好多嘢睇。呢度又行到又睇到另外一個景點啦，俾你睇下先，就係呢個啦。呢個一個紅今日就是是但咁樣就揾一間地方坐住食嘢先啦，因為好攰啊！今日第一日冇扯得咁盡啊，咁樣就嗌咗咩食咧？就嗌咗個 croquetas， 就係個 croquetas hamon 呢個係 croquetas 入邊有 ham 啦，and then 仲係有呢個熱狗
唉，食飽咗啦，就過嚟出嚟行下，咁就睇下呢度。咦呢個打卡嘅地方啊！係早晨，今日遲起身咗，6點幾早晨起身啊！但係好多嘢都未開，就冇得出去食嘢。咁咧就而家出嚟食早餐。食完早餐我哋就去一個 Mercado 睇下，係本地人去嘅 Mercado。就到呢間啦，我哋係睇到好高分下㗎，4點幾分啊，所以過嚟睇下有啲咩食。我哋唔知道係咪早餐同埋 meal 係咩，所以咪就睇到嘢就嗌咯，一嘢就嗌到好大份啊！我哋個早餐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一個有 bacon and cheese 啦，仲有一個就係有 egg 同埋有 bacon 啦。ham 同埋ham 同埋 egg。呢個就係仔仔嗌嘅嘢嚟㗎啦，唔錯啊，好好食下呢個，佢哋 cheese 好用入邊係有 ham 有 toast。我哋咁快嘅早餐就學到啲嘢啦，俾你睇下先。喺呢度咧寫咧呢個字desayuno，呢個就係早餐啊。呢個 comida 就係講緊 meal 啦，都大家就記得冇嗌錯嘢咯。如果有收睇我哋嘅 vlog 咧，咁就知道我兩公婆好中意行 market 嘅市集啊，比較多嘢睇啊，因為比較多 local 人行啊。同埋比較中意睇咯，睇下啲海鮮啊、菜啊、生果啊，睇到如果有我哋住嘅地方有得煮嘢咧，咁我哋就肯定會去買啲嘢嚟煮噶啦。因為餐餐食出邊嘅嘢，有時都會掛住我哋嘅味道啊。哇！睇下啲火雞，幾大隻啊！仲有咩？我哋呢度有食兔仔肉㗎，仲有雞肉啦，好多海鮮啊！呢度睇下想食啲咩海鮮可以買翻去煮下啦。好正啊！如果要去馬來西亞嘅話，應該係買咗翻去食㗎啦，買咗翻去自己煮㗎咯。呢個蝦正啊！呢個。海膽啊！但係死咗㗎啦。哇！睇下，好大粒啊個 strawberry。我哋會買下 cherry。好大啊！全部好新鮮啊！你哋呢度菜好靚啊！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